歡迎翻到嚟 YouTube Channel 耳機音響小教室啦。咁今日呢段片介紹嘅係乜嘢咧？就係一個新嘅加盟嘅牌子啦。咁好高興啦 ！TK-ZK 第一隻，亦都係一個性價比極高嘅產品。咁呢隻叫做 TK-ZK Wave。咁呢個耳機嘅價錢咧，我望一望先，係398蚊。咁而家優惠價係388蚊，再送一個贈品嚇。咁佢兩個顏色嘅，咁一個叫做翡翠綠啦，一個叫做銀色。咁金色係尚未推出嘅，係一個外國嗰度做咗一個獨家嘅銷售。OK， 咁望一望佢個包裝盒啦，咁其實咧就係一個耳機一個耳機盒位啦，咁另外咧佢呢個就係一個立體打印嘅，戴得好舒服。咁呢隻我都用咗成個幾月，咁因為之前廠家嗰邊都唔夠出貨量，咁所以我都係暫時停咗一陣嘅。咁你見佢咧呢個位置咧，我攞個燈照一照你就明我講乜㗎啦。呢個咧。呢個係一個實心嘅打印啊，咁係大家都知實心嘅產品打印嘅成本咧係比較高嘅嚇。咁呢個位置咧佢係做一個實心嘅，你咁樣睇你就睇到啦實心嘅。咁咧以前 IM1 嘅設計，咁但係當然咧佢呢個動圈都係靚聲嘅，一圈一鐵。咁你唔好話喂單元咁少，其實唔係，佢個聽落去係夠嘅。我試過換唔同嘅線或者唔換線我都試過。咁另外跟埋個擁袋仔，其實幾有誠意嘅。不過要留意咧，就係佢個魔術貼咧呢度麻煩啦嚇，魔術貼。咁所以咧另外一啲耳膠啦，咁我哋睇一睇佢個配置。佢呢個中高頻嗰方面咧係好夠嘅。咁個保養卡啦，咁佢就叫做 Wave， 即係海浪啦，一圈一鐵一 BA 加一 DD Hybrid Driver， 咁10至40 kHz， 靈敏度係110加減3個 dB at 1 kHz V 0.126V 咁阻抗22安啦，加減15%，咁失真3% 係呢個1 kHz 0.126V 啦，咁3.5mm 嘅鍍金插頭啦，咁1.2米嘅條線。咁我哋望一望啦。呢個保養卡啦，咁其實教你日常使用嘅啫。咁係啦，超過換新嘅器械，咁記得保留返保養卡啦。咁單嘅啫，呢個世界。咁一個英文嘅 user manual。咁我哋睇中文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哋望一望中文啊，咁就係乜嘢咧？咁4套嘅耳膠XS、S、M 同埋 L 比較有誠意嘅。其實而家有一部分客人係用 XS 嘅。咁一對耳機啦，4對耳膠。咁一個 thank you 卡，一個保養卡，一個說明書，一個收納袋啊。咁咧話呢個耳機帶嚟嘅優點咧，佩戴正確係可以隔音。佢呢個 IEM 嘅屬於佢呢個係立體打印咧，啲聲會靚啲嘅。咁呢個因為每個人耳仔嘅尺寸唔一樣，係俾咗唔同尺寸嚟，係啦。咁呢個講多無謂，耳聽係實際。咁呢隻嘢仲有隻黑色。快速俾大家睇埋。好，
俾大家望埋。佢黑色咧都好靚，銀黑色嘅個面其實就同個盒一樣啦，冇錯啦。佢就黑色面啦，唔係 sorry，銀色面啦，黑色殼嘅啫，都係實心嘅設計。咁啊，啲聲都好靚，咁就可以留意下啦。呢個係換線係一個值得嘅投資。咁啊，當然啦，連埋線買一個套餐價啦。咁啊，可以落門市睇睇啦，或者 WhatsApp 或者 Facebook 嗰度望一望啦。咁啊，下段片見啦。下段片咧就可以介紹翻另一個都係 IEM 耳機，咁啊一個有 HiRes 嘅認證啦，咁啊一個可以換線唔同配搭。咁大家以前玩過耳機應該都有聽過，有啲人話咩毛機啊，咁就係改機入邊嗰條線。咁呢個咧就直接係做出嚟嘅廠家已經係叫做做好咗㗎啦。咁啊到時可以睇下嗰個出嚟嘅產品嗰條線換咗，咁都要試聽㗎，都要聽下係咪真係唔同咗，同埋佢個聲音嘅分別啦。咁就鍾意嘅記得按讚、訂閱、分享，下段片見，拜拜。